Hello，大家好，我係 Testing My Crystal 啊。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我搬屋嘅日子點樣由一個完美嘅計劃變成一個大災難啊！咩叫做完美嘅計劃呢？就係由舊屋搬到新屋嘅時候咧，自己 hand carry 嘅物件咧越少越好，而且搬屋咧無可避免咧，可能有幾日要住酒店㗎，因為咧新屋好多嘢都冇㗎嘛。點樣將啲住酒店嘅日子減到最少呢？本來咧，我哋嘅計劃係好完美㗎。首先咧，我哋揾咗我哋嘅搬屋公司啦。佢朝頭早咧就會去到 T-Rock 嘅 Instagram 搬走我哋啲嘢啦。喺同日咧就會將我哋嘅行李咧搬到我哋新居啦。所以咧，我哋係唔需要帶任何嘅 hand carry 㗎，因為我哋同日咧就會攞翻我哋嘅行李㗎啦。但係去到新屋咩都冇，我哋係住唔到㗎嘛。最少一定要有床啦，係咪？因為我哋可以喺度瞓覺，其實就 OK 噶啦。所以我哋喺搬屋前2個星期咧，係簽約嗰日咧，就已經去咗宜家家私買定咗幾張床同埋床褥。喺搬屋嗰日同一日就會去到我哋新屋，咁我哋咪唔需要住酒店咯。但係由 T-Rock 坐火車嚟到 Stirling 呢邊咧，其實都要7個幾鐘頭㗎。所以咧喺搬屋前一日咧，我老公同埋我大女咧已經出發啦。佢哋只需要住1晚酒店，第2日咧就可以嚟到新屋呢邊等宜家家私送貨啦。跟住咧就可以砌好張床，等我同細女咧嚟到呢邊就可以即刻住喺呢度，唔需要住酒店啦。咁喺搬過日咧，我就一早起身去等啦，等到9點鐘咧，搬屋師傅先至嚟喎。佢嚟到嘅時候咧，佢手上邊已經有佢要搬屋嗰份清單啊。咁搬到一半左右咧，佢就同我講：喂，我哋啲箱咧太多啦，比起我哋嘅報價咧多咗25箱喎。咁其實點解我啲箱會咁多咧？點解同我哋報價唔同咧？其實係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新屋呢邊咧要上1層樓啊，所以我哋好驚我哋個箱咧太重。師傅咧會好辛苦，所以咧我哋特登咧用啲細嘅箱。其實我哋嘅箱總共嘅體積咧係冇超出當其時我哋報價嗰陣時嗰個體積嘅。但係原來搬屋師傅咧唔單止係睇體積，佢仲會睇幾多箱嘅喎。於是佢就同我講啦，要我補翻400歐先可以幫我哋搬走晒所有嘢。400歐喎，我點會突然之間有400歐現金呢？同我老公商量完之後咧，我哋就決定揸車落山攞啦。咁我喺攞完錢揸翻車上山嘅時候咧，我老公就打俾我咯喎，佢就話搬屋公司咧同我講，我係唔應該將啲現金咧交俾呢個搬屋師傅嘅。咁於是翻到去我就老老實實同師傅講啦，話喂，唔可以喎，我係唔可以將啲錢咧俾你嘅喎。個搬屋師傅咧就話冇問題啦，既然你同搬屋公司咧講咗，咁我哋就再安排啦。於是咧佢就點清咗個數咧，就諗住走咯喎。咁我梗係阻止佢啦，我唔可以俾20箱嘢擠喺度，我今日就要離開 T-Rock 噶啦嘛。咁我就阻止佢。咁個師傅就同我解釋啦，原來我哋揾嗰個搬屋公司咧，只係一個判頭嚟嘅啫。佢咧係會接住啲單咧，就分俾唔同嘅搬屋公司。咁佢哋係唔同嘅公司嚟嘅喎。咁因為我已經同咗我個判頭講啦，咁所以佢哋只能夠按章辦事。搬幾多箱就幾多箱，佢哋就會走噶啦。咁我話點算啊？我今日一定要搬晒所有嘢走噶喎，係咪我而家俾翻400歐你就 OK 呢？咁於是咧，搬屋師傅咧咁樣同佢老闆講啦，咁傾咗好耐，到最後咧，佢就喺一張白紙上面就話收咗我哋400歐，就將我哋所有嘢咧搬走晒，證明翻咧我已經俾咗錢，同埋佢哋係做多咗嘢，咁就可以同翻判頭公司去交代。就係咁樣就安全地將我所有嘅行李搬走咗啦。但係因為咁樣搞嚟搞去，其實佢出車時間都去到11點幾㗎啦。搞掂晒所有嘢之後咧，我同細女就去搭火車啦，好開開心心咁離開我哋嘅舊屋企啦。點不知嗰日嘅6點幾，我老公就打俾我啦。佢話搬屋公司話今日太晏啦，唔能夠送貨俾我哋啊。咁點算啊？即係我今日乜都冇啦，牙膏、牙刷、底衫、底褲咩都冇得換啦。其實當其時咧係6點幾，我仲可以去 supermarket 咧去買翻我需要用嘅嘢嘅。點解我冇做呢？就係另外一件事發生咗啦。本來我哋嘅床同床褥係預約咗10點至2點鐘送貨㗎，點不知1點幾咧，我老公打俾我就話完全冇動靜喎，但係打去呢個客務熱線中心又冇人聽喎，咁點算啊？冇床冇床褥，唔通我哋瞓地下，連揾張紙皮墊下都冇咯。咁於是我哋嘅 call 爆熱線啦，到2點幾鐘咧，終於咧就有人聽啦。咁我哋講咗我哋嘅問題之後咧，個熱線中心嘅小姐咧就話我哋會覆你嘅。咁我話咁你係咪今日一定會覆我？
我啊？佢話唔知㗎，我都唔知今日會唔會覆你。我話唔得㗎喎，你今日一定要覆我喎，我啲貨係一定要送㗎喎。到3點幾我就收到 email 啦，個熱線中心嘅人就話我哋咧就揾唔到宜家家私啦，亦都揾唔到嗰間送貨公司啊，咁所以咧唔知道情況點樣，但係咧你係可以自己咧去租架車去攞翻啲貨㗎。咁我梗係嬲爆啦，乜嘢資訊都唔知，就叫我去攞翻啲貨，或者係預約個另外一個時間去送貨。咁我今日點算呢？臨急臨忙咧就訂咗間平平地嘅酒店住2晚先啦。但係當日咧我就決定係去宜家家私嘅鋪頭去問佢啊。咁6點幾落火車啦，就即刻去啦。去到嗰間鋪頭嘅客務中心咧，就講翻下呢件事啦。咁佢就話其實啲貨咧已經出咗去㗎啦。不過咧嗰間搬運公司已經放咗工啦，所以佢哋都唔知個情況點樣。佢話一定會喺第2日嘅朝頭早咧覆我嘅。咁 OK 啦，都冇辦法啦，就等佢啦。咁當其時咧有啲好嘢啦，我已經買唔到我需要用嘅嘢啦。咁當日雖然可以住酒店啦，但係咧冇衫換啦，底衫底褲都冇得換啦，又冇得刷牙啦。咁點算咧？我點樣解決我嘅災難咧？面衫可以唔換啦，但係底褲唔可以唔換噶嘛。咁所以我就靠呢樣嘢啦。貼一個護墊喺個底褲上邊，就變成一個新嘅底褲啦。咁牙點算呢？好在我隨身帶備咗呢個牙籤啊，可以用呢個牙籤去刮翻乾淨我隻牙。我就係用呢兩樣嘢去度過我嘅災難日啦。希望啲災難咧唔好再發生。但係如果你哋對奧地利嘅嘢有興趣嘅話咧，記得訂閱我啊！我哋下次再傾啦，拜拜。